大家好啦，我叫 Ivan 啦，林學文咁啊，而家喺香港傷健協會度工作，咁我負責嘅部門叫傷健學院。首先我哋講咗有10類嘅殘疾人士，咁其實咧喺我哋眼中咧，其實殘疾係一個階段嚟嘅，因為咧其實殘疾人士咧，殘疾呢個階段其實無論係傷同健咧，都有機會會進入嘅。譬如話我哋一班嘅健全嘅朋友，佢哋受傷，咁係會短暫進入咗呢個殘疾嘅階段啦。譬如話我哋老咗嘅時候，我哋嘅身體狀況都會同殘疾人士有一啲嘅相同之處嗰啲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深信每一個人咧都有機會進入呢個嘅階段。咁所以我哋希望咧，我哋所有嘅服務咧，都令到我哋香港唔同嘅朋友咧都可以享受到，係啦。我覺得香港咧其實已經做得相當唔錯噶啦，係啦，咁啊，我成日都會同唔同嘅朋友去講啦。如果我哋要界定一個社區或者一個社會進步與否咧，其中一個幾緊要一個嘅指標咧，就係你喺條街度見唔見到傷殘人士。咁我深信大家喺街上面咧見到好多傷殘人士嘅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香港無論喺醫療啦、福利啦，甚至環境嘅建設上邊咧，都做得相當唔錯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見唔到咁多輪椅使用者啦，或者唔同嘅特性嘅朋友咧喺我哋街上面遊走。我哋都覺得仲有幾樣嘢咧，我哋覺得係可以再做多啲嘅。咁頭先講無論係環境啦、福利啦同埋醫療啦，咁可能都會停留喺我哋講嘅一啲嘅醫療模式啦，或者福利模式。咁但係我哋協會咧好提倡咧就係一個權利模式。權利模式嘅時候咧，好深信咧每一個人都係有嘅獨有嘅一啲嘅資源，甚或長處，佢哋可唔可以貢獻個社會咧？咁講到貢獻社會方面咧，咁我哋覺得咧，無論喺就業啦，或者係我哋進入高等教育個方面咧，我哋一班嘅有特性嘅朋友，譬如傷殘人士啦，佢哋呢一方面嘅機會咧，始終都係稍等。咁啊，根據一啲嘅資料啦，政府提供嘅資料啦，佢哋嘅就業率啦，佢哋進入高等教育嘅機會咧，都比我哋一班嘅健全嘅朋友為低嘅。咁其實我哋覺得咧，佢哋有好多嘅能力嘅。如果我哋提供到一啲嘅機會、平等嘅機會，甚至我哋講嘅一啲嘅調適嘅一啲嘅措施，無論政策又好，環境又好，設備又好，佢哋嘅特性係可以出翻嚟，佢哋嘅優點可以出翻嚟，咁佢哋可以貢獻我哋個社會。咁啊，第一句我希望同學可以善用創意，突破框框啦。第二個就係希望個社會咧，針對我哋一班傷殘人士咧，可以協助佢哋擺啱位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我覺得咧，只要大家諗咗好多天馬行空嘅 idea，我深信一定會成真嘅，令到佢哋個人生嘅價值啦，佢哋人生意義咧可以更加豐富。另外就擺啱位啦，我哋深信咧，我哋嘅傷殘人士，佢哋咧其實未揾到佢哋啱嘅一個發力之處，只要我哋俾啱一個機會去擺佢哋喺一個佢哋嘅長處嘅地方，發揮長處嘅地方，佢哋一定能夠為個社會更加貢獻，咁令到成個社會價值更加之大。第一步，我深信佢哋要認識我哋一班嘅傷殘人士啦，係啦，咁啊大家去敞開佢哋嘅心扉啦，同我哋嘅一班嘅傷殘嘅朋友多啲傾偈啦，多啲接觸啦，唔好覺得佢哋係有問題或者佢哋係一個問題咯。咁啊多溝通多接觸嘅時候，自然就會揾到我哋所謂嘅一啲嘅 pain point，知道佢哋咩需要。當你揾到一啲 pain point 嘅時候，你自然就會諗到佢哋會有啲乜嘢缺失。就會透過你哋個腦袋啦，你哋個腦袋，我相信咧將會有好多創意，甚至好可行嘅方案會走到出嚟嘅。我覺得咧，大家係可以咧當佢哋係一個普通嘅朋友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因為咧我哋好多時諗嘅共融咧，好多時淨係喺一個健全人士嘅角度嚟出發。我舉個例子啊，我哋以往咧，我讀書嘅時候咧，大家老師都會建議咧我哋同一班嘅輪椅使用者去溝通嘅時候咧，會建議我哋踎低，甚至我哋烏低身嘅。咁啊，背後嘅諗法就係話，希望我哋用一個平等嘅面向、平等嘅角度去同一班用家去傾偈。但係點知咧，當我用咁嘅方法同一班用家去傾偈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哋唔中意嘅，佢哋會問Ivan 點解你跪低嘅咧？你冇需要跪低㗎，你企翻起身同我傾偈啦。咁正正呢一個例子就係咧，原來我哋好多時嘅諗法咧係嚟自我哋嘅一啲嘅少少嘅一啲嘅誤解啦，甚至原來我哋一開始已經看低咗佢哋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好鼓勵大家同佢哋傾偈嘅時候，當翻佢哋一班普通嘅朋友去傾偈。如果佢哋有唔舒服嘅地方或者冒犯嘅地方咧，其實我哋好多嘅傷殘人士咧會好夠膽，亦都好主動話翻俾你聽嘅。咁所以大家就唔使驚要去碰釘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十分推介大家咧，可以去我哋嘅傷健學院嘅一個 YouTube 頻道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入面咧會有好多唔同嘅影片。咁啊，我都賣下廣告啦。咁我哋所有嘅影片咧，都由我哋一班傷殘人士佢哋自己去策劃嘅。無論係度個故事啦，
去剪片啦，甚或去個節目嘅創作啦，所有都係由佢哋自己一手一腳組成嘅，同埋當中嘅內容咧十分豐富，因為我哋好想咧打破社會既有嘅一啲嘅形象。大家好多時覺得咧傷殘人士弱啦、可憐啦，甚至另外一個極端就係覺得佢哋好堅毅，係啦。咁我哋深信咧傷殘人士唔係淨係得呢兩個形象嘅，我哋傷殘人士同我哋一班健全嘅朋友一模一樣，有好多唔同嘅需要，有好多唔同嘅興趣。我相信大家喺影片裏面咧會揾到佢哋有啲乜嘢嘅需要，有啲乜嘢唔同嘅面向。Idea Pop 創意想法 keep 住 pop。